咁係澳門人，祖籍中山，港澳嘅律師啦，通過內地嘅一個考試，咁就可以咧喺灣區9市執業㗎啦。咁啊，我就選擇咗喺中山執業啦，到而家都2年時間啦。咁中山同澳門，我諗比較多係一啲企業嘅投資啦，即係澳門企業希望喺內地有更大嘅市場，內地企業希望透過澳門可以再去更多嘅外地嘅市場。咁我哋就用呢個大灣區律師嘅身份啦，同埋澳門律師身份咧，去協調兩邊個企業啦，同埋一啲居民嘅問題。我哋希望就做到一個好好嘅橋梁啦，令到兩邊嘅企業、兩邊嘅法律工作者更多嘅聯動，咁可以令到即係企業啦走出去，外邊嘅企業就走入嚟咁樣。